Hello，大家好，呢度胡聲教路啊，我係胡師傅啊，又到貨啦米其林一批少一批啦。咁咧呢家今次有兩隻型號到嘅，一隻咧就係215606，咁係對應海美瑞啊、睿智啊、皇冠啊啲舊款天籟啊呢啲車嘅。咁就係皓月5呢隻花紋最新噶啦，米其林暫時行街最新呢隻花紋啦。咁另外仲有一隻型號咧，就係21555R17嘅，係皓月4，咁對應咧就奧德賽啊一啲凌志嘅 ES 等等一啲轎車嘅型號嘅。咁今次有兩隻花紋。咁可能有啲朋友咧就會有個問題啦，就點解新花紋都已經出咯喎，咁點解仲入舊花紋咧？因為皓月5係新花紋啊嘛。皓月4係舊花紋嘛，點解有新花紋仲要避啲舊花紋喺度咧？咁樣咁因為其實咧人中意咧就好難講嘅，係咪？咁當然喺性能上面咧，新花紋比舊花紋肯定會好啲啦。咁但係有啲朋友咧，佢係中意舊花紋嘅，即係佢望落去覺得中意順眼，好難講。咁所以呢家皓月4都仲係主流喺度賣緊咁所以其實我哋都會備翻啲皓月4翻嚟賣嘅咁樣嘅腦袋死機，舌頭打結卡了一下。咁再嚟咧就係皓月5同皓月4，具體下佢區別喺邊度咧？咁新花紋佢好就好在邊度咧？咁呢度咧其實我哋慢慢再同大家解釋翻因為理論上咧係好多嘅，咁但係車主嚟講咧，其實好多都唔睇理論嘅。究竟我實質用起上嚟有咩區別咧？咁樣咁就欲知後事如何，要聽下回分解啦。外面太熱了，各位大哥先看一下實物，我去找個空調房，繼續為大家講解。呢隻咧就係皓月4啦。咁呢個咧就係皓月5啊，呢兩個肩位同埋中間花紋槽設計都係唔同嘅。前文再續，書接上一回。上一回咧，由於出邊工位太嘈啦，太熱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匿咗入嚟空調房呢度同大家繼續講故事咁言歸正傳啦，咁我哋上次咧就講到咧，我哋入咗一批貨，有皓月4同皓月5。咁皓月4同皓月5具體點樣分咧？咁因為皓月5嘅特點咧，其實概括有兩點嘅。第一點咧就係更加安全。咁更加安全咧，佢係由於佢嘅抓地性更加好，同埋排水性更加好。咁更加安全咧，由於佢係排水性更加好，同埋抓地性更加好，操控性更加好，所以佢叫更加安全。咁第二點咧就叫做不止安全。咁不止安全嘅意思咧，其實就係佢嘅寧靜性同舒適性啦。因為米其林就最叻就呢樣嘢噶啦，一直以嚟佢嘅優點都係呢幾樣嘢噶。咁再嚟咧，佢個花紋嘅厚度係厚咗嘅。咁同埋佢嘅嗰個配方係改咗用咗硅元素，更多嘅硅同埋橡膠元素，使至佢更加襟用嘅。咁所以咧就係呢個皓月5嘅特點啦。咁點解我哋有皓月5嘅情況下，新上市皓月5嘅情況下又要入皓月4咧？因為咧新品上市，舊嘅產品咧就肯定係有促銷嘅咁所以而且有時咧，我哋皓月5唔一定好多型號備得到，或者係急攞得到咧。其實皓月4都仲係有一定嘅市場。咁再加上佢有優惠嘅話，性價比都其實幾高噶，佢性能亦都幾好噶咁所以咧就我哋都會備一部分嘅皓月4翻嚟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對米其林都係有興趣或者係想了解嘅話咧，亦都可以隨時諮詢我哋嘅咁下一期我哋有新貨到，再同大家一一分享啦拜拜。